各位俗友，觀音呢就嚟咗我好耐㗎啦，成日叫我帶佢去探險鬼屋。話啲咁邪釘嘅嘢呢，真係唔好鬼搞我啦！真係老老實實，點知入到去一個唔覺意，我俾鬼搞嚇，精神錯亂之下搞咗觀音，咁我咪賴嘢，咁啊真係唔係幾好啊！咁同埋其實鬼屋通常都歷久失修啦。裏邊呢，即係都唔多唔少都個間隔都比較危險嘅。咁帶個女仔入去探險咧，其實有幾陀手攆腳嘅事嚟嘅。咁所以我決定飛甩咗佢，我自己嚟。咁而家喺我身後邊嘅呢，就係山頂好有名嘅一間鬼屋，叫龍爐。咁龍爐呢，如果你想揾一個地方嘅呢，就係你喺依個山頂嘅凌霄閣。凌霄閣側邊有兩條細路嘅，一條就叫盧吉道，一條叫做夏力道。無論你喺夏力道嗰邊入啊，定喺盧吉道呢邊入呢，其實你大概步行大概20至25分鐘呢，就一定會見到呢個荒廢咗嘅舊宅嘅。你會見到佢呢，就滿目瘡痍、歷久失修，好多唔同嘅 graffiti。咁但係好奇怪呢，就算無論美聯、中原邊條撚屌地產代理買到，呢個地方買唔撚到佢嘅。咁究竟點解而家咁撚邪釘、咁奇特呢？即係以咁無敵嘅海景、咁好嘅地段都賣唔到出去呢？我入到去同大家睇下裏邊嘅格局，再同大家講下間屋邪釘嘅靈異傳說究竟係咩一回事。但係你點樣入去呢？呢邊已經係上咗鎖，後門嘅鐵閘亦都係封咗圍板嘅。但係俾我哋發現到，原來呢度有條罅縫㗎，你係可以喺呢度捐入去嘅。同埋下邊呢，有一條好多濕滑青苔嘅樓梯係可以行落去嘅。嗱，各位仲有跟我一齊入嚟。各位俗友，我同阿浮屍錢小豪呢，就一齊入咗嚟呢個盧吉道嘅32號龍爐裏邊探險。當然啦，裏邊已經係非常之破落，所有嘅裝修已經係失修嘅，灰水啊、天花板嘅批盪啊，全部都係有龜裂啊，同埋剝落緊落嚟，冇乜家私。你會見得到佢係一個由地下去到天台有3層咁高嘅。啲樓梯啊、地氈啊，全部已經係破破爛爛。亦都喺出邊喺我嘅右手邊呢，有一個 greenhouse。咁當然裏邊亦都係冇植物啦，就有啲枯萎咗嘅、死咗嘅植物啦。咁而係我左手邊呢，有一個一望無際嘅無敵海景。咁有一個荒廢咗嘅花園，裏邊係好靜，係耐唔中你只會聽咗幾下烏鴉喺度嚟叫。咁但係呢個龍爐奇異嘅地方咧，係佢喺田土廳裏邊見佢嘅成交額嘅次數係非常少，但係似乎邊一個買咗呢個地方嘅屋主咧，下場都唔係咁好。而有記載過嘅咧，係有屋主曾經喺呢個地方裏邊咧，喺翻呢間屋裏邊咧就離世。甚至有其他嘅屋主係生意失敗啦、破產啦，亦都係唔得到唔好嘅下場，彷彿呢個地方係受到詛咒。而據一啲嘅資料嘅顯示咧，盧吉道32號呢個龍爐咧，係喺戰前已經係存在咗㗎。咁但係好奇怪咧，佢交易係好少，而對上一次嘅成交記錄咧係7500萬嘅港幣。你諗下，7500萬，你分分鐘你去到九龍西，你都買唔到啲咩嘅嘢。但係因為係山頂，坐擁無敵海景，呢度講緊我相信有成萬尺嘅面積嘅。咁但係點解會冇人買呢？點解係冇業主再對呢個地方有興趣嘅？曾經有記載，
日軍佔領香港嘅情況咧，係曾經喺龍道呢度咧係處死咗幾個修女，喺度將佢就地正法嘅。咁我感覺到嘅就呢個係非常之陰森，係感覺唔到啲嘅生氣啦。入咗落嚟咁耐就係周身唔聚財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嚟睇下呢一度係邊度嘅，你可以係去到15號嘅巴士上到嚟盧吉道，行大概20分鐘左右。你要爬入嚟，經過一啲草，俾無數嘅餓咗好耐嘅蚊去針你，然後你就入嚟去探險。但係究竟呢間屋嘅傳說係真定係假，就無從稽考，或者只有靠我側邊嘅烏鴉無聊咁樣如果我識聽烏鴉講説話，或者佢會同呢間屋嘅主人平時有傾偈，可以話翻俾我聽，究竟呢間屋發生咗咩事？